其實 typical 我哋 fashion 裏邊喺呢個 industry 咧，我哋有一個叫做 trickle down effect。咁呢一個理論就係咧，好正常地，我哋會由 fashion designer 啦，或者一啲 trendsetter 咧，將個 trend 去到 celebrity， 再去到 influencer， 再去到一啲 general public。但係調翻轉，而家可能有 social media 嘅影響，就變咗咧，佢而家唔係一個上而下嘅概念，調翻轉就係下而上，有陣時變咗 Gen Z 喺 social media 上面就係慢慢地就透過日常嘅生活喺個社交媒體上面話俾 designer 聽，話俾 fashion 嘅世界聽，其實有啲咁樣嘅新嘅可能性。佢哋嘅成長環境同以前好唔一樣，因為喺資訊嘅接收方面，其實已經係好容易 access 到所有嘅資訊啦。咁 in a way 其實佢哋係可以有自己更獨立嘅一啲思想，純粹佢哋就係好 embrace 去表達自己，會令到成個生態係可以喐啊，可以真係有一個 improvement 或者有一個真嘅洗牌啊之類咁樣。新嘅 generation 佢哋首先好敢言啦，即係佢哋比起可能上一代會更加勇於去表達自己，可能喺一啲衣着嘅表達上都會見到啦。咁所以喺我嘅內容創作上，我就開始做一個系列叫做 Fit Check。咁我嗰陣時就會走到香港嘅街頭，我就會揾一啲我覺得着衫好有心機，我覺得有心思嘅人，俾佢哋去分享翻佢同嗰件衫嘅嗰個故事，或者佢點樣去做呢個風格啦。而家 Gen Z 就係佢哋識得去表達自己，佢哋識得去用衫之間嘅 chemistry、布料之間嘅關係去做配搭，去做一啲嘅 storytelling， 去講佢今日心情點樣。如果探討關於 fashion 點樣可能 accessible 呢個題目，我會想 shout out 一個好中意嘅日本 designer Yohji 啦。咁佢從來都冇定義自己係一個 fashion designer， 佢嗌自己一個 clothing maker。我覺得呢個係好 inspire 到我，就係其實去到最後，我哋每個人都要着衫，都係表達自我嘅一個方式。香港，我覺得係一個不斷進步緊嘅一個城市。睇翻我哋而家嘅本地嘅設計師啦，尤其是有我哋學校嘅 alumni 啊、Ken Yan 啦，都係一個非常成功嘅例子啦。咁其實你會見到好多嘅本地設計師，其實個設計越嚟越大膽，同時間咧都保持到本地創作應有嘅一啲文化。香港呢一個城市，除咗可能真係非常之 dynamic 之外咧，我覺得都係一個 fashion hub 嘅概念。佢係集合咗好多一啲本地時裝設計師嘅精英，亦都開始多咗好多唔同嘅一啲 fashion insider 喺呢一個行業裏邊，各行各業都喺度不斷發揮緊自己嘅作用，不斷地製造緊好多一啲新嘅機會，同埋係俾國外知道我哋香港其實係有呢個能力可以去創造到好多新嘅一啲 outcome 出嚟，係同世界國際級數接到軌嘅一啲 outcome。香港其實喺個國際嘅地位從來都係冇退步過，而係不斷地進步。另外都係 DI 嘅畢業生 Tigers Clothing 都係另一個我好中意嘅 brand 啦。咁我覺得 Tigers 佢哋係完美呈現到點樣去將真係中西結合。我唔認為呢個係一個對立 between 到底係受外來影響啊，定係我哋影響翻出去？我覺得面係更加似一個太極嘅 symbol， 即係其實你受出面影響嘅同時，但係你自己都可以輸出翻出去嘅。本身香港個歷史由以前有一個好強嘅製衣業嘅一個歷史做一個 backup， 去到地理位置上嘅優勢喺呢個 industry 上，其實係絕對有佢嘅一個重要地位。譬如我覺得而家其實有 social media 反而係容易咗去打通嘅，即係就算 even 我身在香港，我都會見到出面其他地區啊、其他國家嘅 design，咁我相信 is the same， 即係我哋嘅嘢亦都可以輸出翻出去咯。